大家早晨，好撚尷尬啊！拍片仔，使咩望住㗎？定係 anywhere 都望住？佢好似係 anywhere 望住嘅。喺 Fuji 前一晚，全部人都喺度。因為我唔想洗，我想聽日跑完 Hello 洗。今次有咩目標啊？呢度會 po 上邊度？我唔知啊，我可能會嘗試 po。哇，好黑喎，點解唔黑嘅？上次 po 喺邊度？我目標係印度抄炒。我熄咗喎。佢要唔係冷靜啲先？佢個 mon 熄咗啫，係嘛？係咪啊？上次喺上鋪一條片。哦，係啊，個 mon 熄咗哦啫。，OK，希望跟到你。係啊係啊。都唔正經嘅，你快啲影咯！好正你咧？你經啊！講啊！我要有1秒鐘係快過新加升，我要有1秒鐘係快過新加升，快過新加升，哦，得啦。邊一秒啊？請問邊一秒啊？打算邊秒都好啦。係咪屙尿嗰一秒？我正想講或者肚餓嗰一秒？嗰一秒？乜都好啦，總之我有一樣嘢快過新加升㗎。敏儀咧，今次要點啊？敏儀係咪要快過星加星啊？我希望都唔咁做。希望可以睇到 Harmony 同阿 Rex 攞獎㗎。咁真係你要幾多個鐘完成？咪要佢哋攞到獎，跟住佢哋又要。首先你哋要拎到獎先。我覺得佢哋呢度獎嘅機率高好多。我想睇到我哋攞獎，咁你要翻嚟係咪啊？幾點啊？你哋？你哋幾點啊？我哋12.3，唔係落頒獎咧5點好似6定5？ 6定5咯。 ，5就要24個鐘咯。係啊，加油啊，敏儀！ 5應該係啦，應該做唔到，應該6點都有少少機會。 6就要25內。 DM 大會，哇，佢已經孭咗個袋，而家準備跑出去啦。你係咪孭住 Manday Gear 跑啊？真係㗎？咁你個袋而家裝咗啲其咩啊？實你哋出去行下咪得咯，10分鐘1 K。好啦，我希望可以順利完成呢個比賽。好嘢。好嘢。好嘅，我哋根據 K 神同埋英英神嘅教導，進行呢個儀式。而家維持15分鐘。冇錯，呢個儀式需維持可唔可以10分鐘。傳㗎？係咪擺喺隻腳度？你可以夾住佢。影咗啲乜嘢喎？好戇鳩！但係我試過係真係有 feel 嘅喎，即刻鬆咗勁多。我頭有啲興喎。可能老粗記得太好啦，勁。完啦。嚟到富士嘅會場。好似真係都好多高手。欣賞牛隻 tape，去揾條屋黐啊！跟住而家就要去 gear check 啦，睇下個跑道先。はい、OK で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謝謝大家，謝謝大家。咦，新加升喎！加升。いよいよ今日から新加始まりますけども、今日ご紹介しました選手の中には、すべていぶき GPS をお渡ししておりますので、選手の動向はぜひね、いぶき GPS の方で確認しながらいただければと思います。そして9時100万円係知道唔好意思ライブも予定しておりますので、ぜひこちらの方もお楽しみください。而家要去 gear check 同埋拎邊，終わりたいと思います。但係呢條隊咧，哦嗰個屋仔啊，好似係，哦呢間屋，係啊，好，而家入去拎邊啦，哇真係都係跑手啊！一條隊冇咁強喎，冇頭先好強。好似冇係咯。所以香港人有着數，香港人 last minute。
last minute 其實可以1點先嚟㗎。我哋去邊啊？你係邊個？我係呢個。好，hello。はい、あ、いいよ。QR code 有啊，咩嚟㗎佢 email send 俾你，你哋？email ID passport 好，之後到我啦，要拎呢一個 QR code 拎號碼簿。睇下周圍係開始人山人海，好似係有幾多人話 Fuji？ 2000人，2000人。Yeah, thank you. Yes. Is your name? Yes. Yes. And it's drop back and the pin. Okay. Please pick up your T-shirts by yourself over there. Okay. Please show people number over there. Okay. 頑張ってください。 Thank you so much. Hi 同40係 T 恤都冇，係咩？好似得毛巾。哇！呢件係咪原菜可以着啊？如果原到，原菜入邊等我塞埋佢呢一度原菜着先。呢啲咯。呢啲係咪㗎？哦。Thank you。呢個食，啦。講呢個食。你有冇啊？哦，因為你係勁嗰啲咯。你俾我，你俾我幫你拎先。好似要還㗎。我唔知啊，你再睇下啦。呢啲唔好啊，好嘢，拎完邊啦，執嘢。你講。Tina 俾咗70萬我行 Expo。Tina 好似俾翻70萬我，冇啊，嗰70萬好似有份嘅。70萬買咩？70萬有份喎。買 Expo 啊！好啊！多謝 Tina。啱啱寄人嚟，跟住而家就去行下 Expo 啦，然後就要翻屋企食飯啦，因為係趕唔切嘅我哋。咁咪3000勁一慢。我想本身我哋個 plan 咧應該係11點喺度走咯。我唔知你而家幾點啊？而家係12點準時10prepare 好自己嘅。好，睇下今年 Fuji 有啲咩禮物先。限定版嘅毛巾，跟住 Fuji 之後都俾人買晒。呢個頒獎台就快啲係去影嗰個啦！咩啊好勁喎，佢又唔請阿 Rex，又唔請敏。係喎，喂 Rex 行上去先啦，你哋。你哋行上去企下先啦。ジャパンオリンピック。哦、yes、哦，又有 fans 啊！影低。又有 fans 啊！好，我哋唔係 elite，繼續行先。開咗啦，去啦！會唔會影唔到㗎？應該影到嘅，勁靚。跑埋上頒獎台。好嘢！希望順利完結啦。拜拜。上路啊！加油啊！加油啊！加油！我懷疑，我有冇懷疑？你有冇遺言啊？今晚唔好翻嚟㗎，知唔知啊？因為我今晚翻咗嚟。千祈唔好啊，鎖門唔俾你入嚟先。我第一次開 live，你對係咁，唔知有冇人睇咧？洗鞋㗎，教大家洗鞋啦。精英一定要用牙膏加叫咩洗液攞羽毛牙刷一刷，跟住過水。你做乜？我第一個呢個就係唔洗鞋嘅。有啊，我污糟咗哇！有兩個人加入咗啊，3個啊！我而家送緊啲勇士，係啊，送緊2個勇士，送緊2個勇士上路啊！你覺得喺呢度影相靚唔靚？靚啊！落去。想影號碼布。想除衫。睇下自己號碼布先。係幾多啊？1075。朱國華咧？係幾多啊？
1114，佢着 Emma 衫，死肥仔。我着 Elsa。跟住而家咧就係等緊起步啦。係啊，今次咧我會努力試下拍低自己拍到啲乜嘢，行咗啲乜嘢，見到啲乜嘢，但係咧就唔包括去到最尾，因為本身就其實都可能唔應該上場。ITV 一直都係唔好翻啦，2個幾唔係唔止4個月啦，所以努力啦。好，而家要幫阿朱寶華影相。喂，你啱啱俾人哋你入食啊？俾翻我。唔係我擺唔落住啊！好多術語喺度，係國際性歡迎隊嘅會嘅賽事。哎呀，好啦，差唔多要落去準備起跑㗎啦。前面朱寶華仲喺度覆緊 Tina 嘅 message， 因為佢同 Tina 講佢俾咗17萬yen佢係可以俾我用。sorry， 70萬yen係我可以用嘅，係咪啊？係咪 Tina？係去完啦，你都冇買嘢。さあ皆さん大きな声をいただきましょう。前面就係起步嘅地方。気合入ってますか？いやもう全然小さいな皆さん。咩都未 ready 咁樣。出発する準備はできてます起步有か？得攞眼面路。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さあでは盛り上げていきたいと思いますが、まずは今年の満徳富士100、富士100には海、そしてアスミを合わせまして45カ国の国から参加をいただいております。さまざまな国からのご参加誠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それでは以上の皆様方に敬意を表して3カ国のご紹介をさせていただこうと思います。で私をしていただいたのは宇治市観光 PR 大使第39代かぐや姫クイーン田島真奈さんでした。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8、7、6、5、4、3、2、1、GO！長い旅を楽しんでいろいろな情報を作ってきてください。楽しんでたくさんの方がお見送りをしています。みんなでフィニッシュゲートでお待ちしましょう。ありがとう。好，富士山圍最跑100 miles。跟住落嚟咧，係第一個 CP， 係大概都係落嘅。好彩今次比賽咧 ，total 好似係6800個攀升，定唔知6600。咁咧落咧少咗 ，ITV trigger 都有機會少啲。但係咧問題喺第二個 CP 咧係有個都急落嘅山，所以而家睇下去到幾多得幾多啦。而家開始離開石屎話，去咗啲石路仔啦，小石路，開始慢慢嚟啦。我心跳咧都仲控制緊喺160以下嘅，160夠啦。可能始終啲嘢比較重，又冇一點跑呢排，心率比較高。Hello， 去到10K， 富士山依然喺後邊。Fuck， 冇晒，屌！是但啦。
食緊第一個嘢食，呢個係日本滿足，英Sir介紹嘅，其實都幾好食幾輕。好，咁過咗16K 左右，天都黑晒啦。首先，跟住咧有啲廁所位，而家入咗啲山路仔，跟住咧就開始上山啦。好，去到19K，我開始塞車，見到有啲人咧塞緊，之後應該仲有6K 翻到 CP。塞就塞少少，應該係落少少山嘅啫，都係落嘅。Hello， 咁啊，而家完成咗25K，去到第1個 CP 咧，好似 survive 就ITV， 跟住我哋就唔知啊 CP2 要大落啊，我哋而家入 CP2 望下，唔係 CP1 望下咩樣先。好，而家係8點多，用咗大約幾個鐘，3個鐘頭07分入嚟。望下有啲咩先？哇！山人海犀利，唔知有啲咩就係講先。好，好似有好多水啦、抹茶啦、醬啦、堆粉啦，有啲人休息緊咁樣。我都唔識 shit， 我識嘅人都走晒，太快食多。好，揾嘢食。你係完全唔吸引添，大佬。好啦，頭咗一陣，拉咗筋啦，跟住咧就準備落去下一個 CP。shit， 26K， 9.7K。1500攀升，玩完開始天氣有啲凍，我都唔知幾凍，我諗住戴翻手套先。哇！終於嚟到 F2 大站 ，shit！ 精進湖 F3， 要上個頂，落翻去應該係800攀升700落，但我啱啱見 ITV 出到，真係有啲大鑊，係途中要坐低再食止痛藥，所以我都唔知得點好，係真係啲棘棘地。不過試下睇下要回幾耐血先。唉，而家應該係仲係暫時33 hour 咗啦。其實係可以再慢啲嘅，不過其實我都淨係得翻行地而家，唔可以跑咯，一跑呢4頭咧就緊咗，玩完。好，我哋食。都用咗20分鐘，好啦，唔好搞咁多啦，幾高啦。而家咧5點鐘啦，大約就到5點，跟住天已經光晒啦，我哋熄頭燈啦。講下發生咩事先？啱啱咧一出呢個 F2 咧，已經踩咗落水頭，踩咗個河應該，可能因為落過雨，咁所以咧右邊隻鞋咧係濕撚咗，唔好講咁多錯，濕咗係啦。跟住咧而家就上咗一個我都唔知咩山嚟嘅，總之係去精進湖中間咧有一個好似隻犬齒咁樣，突然間上800左右啦。好似500幾，其實就上500上，總之做累計爬升應該係700尾嘅。咁啊上到呢座山啦，上嘅時候咧其實幾急，但落咧而家應該落咗，唔知幾多，落咗一半啦。我覺得落係易落嘅，之後 ITB 咧都可以勉強咁樣快步行落去。當然有啲位要慢慢行啦，但係普遍嚟講幾好噶啦。不過佢係咪行錯啊？仲有一大段平路咧，就行到過去精進湖個F3啦。而家咧去到一個類似睇路牌先，類似咧係一個應該 camping， 我見到有人去 camping， 都係幾唔錯。其實夜晚咧冇點拍啦，
因為夜晚根本就爬唔到，係勁黑嘅，真係黑得不得了。你想象下，喺所有馬路都冇街燈，不過係好好嘅，因為呢個比賽咧，佢每一個路口基本上都有工作人員咯，即係你想象唔到啲勁山卡呢個位置黐線，即係山頂喎，大佬1300米山頂，跟住同一個工作人員。其實咧講真，我而家 ITB 咧係普拉通啦，但係咧有冇堅持到落去原因咧？因為而家咧已經係朝頭早嘅6點鐘啦，好似就到，你唔知已經到6點鐘啦。咁咧我過多5個鐘頭咧就可以又食止痛藥啦，好唔健康啊，唔好學。跟住去到1點鐘咧又可以食到話確時頂嘅，我覺得今次應該可能有機會，因為而家好似係得返4000攀升同下降咯，應該 OK 嘅。日本人咧係好癲嘅，係見到馬路咧，見到石屎路咧就作嘅，係唔理車定係平，定係落車定係上車，總之就跑。跟住呢度咧有跑手瞓覺。我咧喺大約幾點咧？3點半左右食咗粒咖啡因丸，應該捱8個鐘去到幾點啊 ？Sorry， 11點。咁係 OK 嘅。其實本身應該可以唔食，但係咧有啲毛啊，跟住咧係有啲條路有棘啦，咁所以變咗咧我就食咗咖啡因丸咯。要介紹下，呢度係本遊湖咯，本流湖，sorry，係呢度咧出去咧已經係湖邊咯，但係有啲遠啊。即係我行唔到過去，唔好意思。呢個咧可懷就係傳說中嘅可以買到嘢飲嘅自動售賣機，俾大家望下先。係可以入紙幣1000yen、500yen都得嘅，好多飲啦，基本上都係齊嘅，可以喺度買飲。Hello，thank you。好，咁而家6點17分去到 F3 精進湖 CP， 6點18分。而家可以講一聲，仲有100K 都完啦，咩概念啊？100K 啊，唉，是但啦。咁啊，仲有4000上加4000落，下個 CP 係2.75K 787上688落，好食嘢。哦，どうぞ。哇！どうぞ。あったかいのどうぞ。好，繼續揾嘢食。shit， 好似冇嘢食喎呢度。好似真係冇咩食。咁算啦，飲杯嘢，飲個湯 OK 嘅。好，補給嘅出發。過咗F3之後嚟到一個景點，叫好似係明赤水月。呢度咧又有得自動售賣機啦，睇下先，係收都係1000蚊紙，500yen都收。咁又有埋其他人涼粉啦、咖啡啦，有冇熱嘅先？好似係冇熱，喂，有嘢食埋嘅喎，有蔬菜，咁啊冇熱飲，但係選擇不錯。只是咧，我覺得都算清晰嘅，因為至少你見到係真係用心去整啦。跟住標咧係白色一條絲帶啦，寫住 Mount Fuji，唔係香港嗰啲掛條橙色就係。跟住下邊有個反光貼。咁基本上夜晚咧都會睇到嘅。不過咧夜晚啲路段咧佢係即係可能嗰樣惡嘢啦。佢啲路段咧係黐得比較掛得比較疏啦。雖然佢係一條直路，
或者係一條冇分岔路口嘅路，但係即係你夜媽媽過咗10幾個鐘，你都會有啲 lost 咗。我都會不停咁諗，唉，shit，我行錯路，只係咁樣。跟住緊落嚟咧，依家入咗山路啦，準備爬升680，跟住仲有22K 就去到 F4 啦，backdrop 位置。去到 F4 咧就開始下一個比賽，係 Kai 嘅比賽，因為 Kai 同 Fuji 條路咧係重疊嘅，咁 Kai 就係後邊嗰70K 啦。上緊呢一個山仔，啱啱講上680嗰個，路算腍嘅，開揚嘅，易行嘅，亦都冇咁急嘅，即係暫時啊，啱啱上咗一陣其實，就唔知一陣點啦。舞台呢度係幾靚嘅，後邊就有個塔，跟住啲跑手咧都要有啲開始休息。咦，前面有啲 camping 喎，原來，哇！黐線勁死咗，係咯，瞓覺。好啦，要準備落山啦。後面個景超靚，好似係吉田市。跟住落去就係 CP。好，真係石屎路，好彩，好嘢。Power walk 之後 walk 翻去 F4。呢度好似係咪餐廳蛋糕？呢度有嘢食喎，都係仲有8K 到 F4 呢個位，唔識睇，應該有嘢食嘅，係啦，已經辛苦。終於翻到 F4，上5米，唔係50米。試陣先，我琴日晏晝2點就喺呢度，而家11點04分。我完咗呢度之後咧，就剩低69K 啫。要計時間咧，其實都要20個鐘。唉，真係入嚟啦！哇，想喊啊大佬！我嚟到呢個位應該係69K，喂，黐線，96K， 跟住仲有1/3，係咪？唉，唔使計數已經，唉，少咗啲咩？好難搞嘅。11點08分。好 ，OK， 報級先。呢個就係F4 嘅情景啦。啱啱食完啲嘢，拎個 backdrop 啦，執到陣嘢啦，而家走啦。Thank you。好，出發打大佬，Kai 嚟而家第2場賽事啊 ，shit！ 出面好似好凍，好似要着翻件衫。好啦，加油！哇，都可能唔係好多電嘅。我而家咧爭幾廿米上到個頂，好緊張，因為新加升已經出發咗，我再唔行快啲咧，俾佢撞死呢條車路。同我爭要同佢自拍，因為我揾到佢啦，佢好似係隻橙色，唔知係咪？好攰啊！
屌！我想講新加升係我完全想像唔到嘅時間之下經過咗我，佢用咗57分鐘跑12K， 400幾攀升喎，定500幾攀升，黐線，係咪傻嘅？影都影唔到，頂，算啦，影下 Grand， 影 Claudia， 唉，跟住咧佢後邊咧完全揾唔到跑手，好似佢自己一個跑咁。哇！有紅啊！Hello， 得唔得㗎？可以啊！領住啊！好似仲有300米。我喺 F 等你啊！你應該冇咁快去啦。好快？咦 ？F， 但我而家快過個30。係啊，我都覺得係。我因為我可能將嗰個1個鐘個食飯擺咗喺之後嗰個。你想食咩？今晚買定嘢俾你食啊！今晚係幾點嘅事啊 ？F 唔等你啊，好唔好？好啦 ，F 好啦，唔知喺邊啊 F， 拜拜，好凍啊！拜拜，加油！好快拍一個冇乜電，掉個戇鳩，唔記得換電啊！我 F4，而家去到 F5，係一堆卡嘅精英跑手跑過嚟已經，呢隊就係卡。我入嚟做咩咧？補給，好，散見，拜拜。係去 F6 前嘅一座山，偏3米，13100，後邊好似係山中湖，我唔知道。好，繼續。好啦，咁啊，而家準備入第6個 CP F6， 入去得唔影啊？因為出面嘅景色太靚，呢個山中湖，跟住仲有2200攀升45K， 呢個都冇乜電啦，只係用電話啦。努力行快，仲有時間嘅，唔知點解咧？而家咧都仲係喺35 hour 個 plan 度啦，勁奇怪啦。但係其實我係行，即係真係行咯，落都落唔到。唉，頭先拍嘢睇唔到景，係咁樣嘅。唉，超靚，可惜個富士山睇唔到，富士山應該喺嗰度，而家睇唔到。哇，勁靚咯隻櫻花！我之後完咗 Fuji， 聽晚就係喺唔係聽晚，係啊，聽晚就係住喺呢度啦，有間民宿住咗，幾正嘅。冇力講嘢，顧住睇嘅最後一個日落。下一次如果仲有得睇，一定俾人 cut 咗。好棘嘅跟住嚟，唉，好，唔得，冇力氣啦，你留翻啲電同埋，唉。啱啱落山係好撚辛苦，呢個赤子山同埋20曲卡都係辛苦到核爆。Yeah， 要而家互動啦。頭先影咗山中湖嘅日落，而家咧已經係朝早啦，影埋富士山嘅日出。但係而家我借住咗，我而家仲有少量嘅距離咧，就翻到去地面。但落到地面咧，就仲要行2K 上去啦，再加4K 嘅路跑。其實我都係行嘅啫。
但我而家首先要落到600先，唉，好攰。唉，不過完咗咧就告一段落啦。OK，Go。啱啱影唔到佢一出，而家影到啦。我終於見到你啊！我冇見過你啊！我冇見過你啊！優秀。着住呢件衫，即係代表完成咗 finisher 啦。因為咧，我最後路段咧應該係去到 CP8左右咧，即係影完烏冬之後，個360就已經冇咗電啦。比賽咧講翻點解會報啦？其實呢個比賽嗰陣時係前一隻 Miles 咧，我係喺清邁嗰度玩咗個100 miles 嘅 by UTMB， 咁但係好多意外啦，食錯嘢啦，可能開太快啦，訓練唔夠啦，因為之前有整親，咁就 DNF 咗嘅。其實咧完咗呢隻 Fuji 咧，而家已經翻咗嚟香港，都過咗一段時間，終於叫拍翻條片啦，咁講下個感受。咁我覺得呢隻100 miles 咧，其實係我自己覺得係好值得報嘅。同UTMB 嗰啲有啲唔似啦，因為 UTMB 就我去玩個 CEC， 不過唔係玩 UTMB。喺歐洲，Fuji 咧就喺日本。咁首先成個文化上面真係好唔同，我覺得日本人咧係好好嘅，佢哋真係去到邊個位咧都好有一種好客嘅熱情。咁呢個真係好正啦。第二咧，個比賽都搞得好有心機，即係唔淨止係個 marketing 嗰個內容上邊。我覺得揀條路啦、景點啦、補給啦、成個配套啦都好好嘅。唯獨是係今年咧，佢嗰個措施係即日攞 bid，然之後就上線。呢個位係真係有啲棘，因為即係我都叫好少少。我哋有 Harmony 有 Rest 佢哋揸車啦，咁但係其他人係即係講緊係哇！你晨早就留買咗車去到會場等。跟住如果仲要你去掃啲紀念品咧，可能你朝頭早9點鐘已經去到啦，跟住就哇一路等到2點鐘有車去起點，然之後5點起步。其實嗰陣時已經燒咗半日時間嘅卡路里，係有啲攰咯。咁係啦，呢個位唔係幾好。不過佢每年咧嗰個起步時間都有啲唔同嘅，所以你哋可以睇下下年係點樣。另外咧，我覺得so far呢個比賽好多人係唔淨止淨係，即係當然我都係啦，唔淨止淨係快閃嘅，咁都會去行下街。Kai 咧即係70K 同埋40K 有好處就係啲人裝完之後咧係可以去最近嘅 Outlet 與電場嗰度去 shopping 嘅，真係唔遠嘅。即係來回都得嘅。但係 Fuji 都有 Fuji 嘅好 ，Fuji 係我覺得係一個好一個深度嘅方式，即係好有深度嘅方式咧，去認識富士山。即係當然我哋冇上富士山啦，但係即係有一個行晒5個湖去睇到富士山嘅景色。你可以見到佢日落啦、日出啦，見到嗰度嘅人係點樣住啦，呢啲都係好正㗎咯。咁最後就係成條路咧，我覺得
平均嚟講，佢即係大會顯示168K 6284爬升。咁但係我隻錶咧就係171距離，跟住爬升係7200。距離嚟講咧，一定係比你哋想象中咧係多嘅。而佢哋攀升嘅路段咧，係你會見到一路行，但係隻錶同你講你冇晒相㗎咯喎，但係你一直向上行嘅咁樣啦。咁呢個位係你會有少少行極都未到嗰種感覺嘅。同埋咧，佢哋一開頭嗰一紮咧，你講頭半程咧，全部都係路跑，同後半段嘅路況咧係完全唔一樣嘅。咁後半段就真係嗰個精華所在咯，係好多都唔係好多嘅，比較多 technical 嘅路段啦，攀升要用手用腳啦，行落去都要用手用腳啦。特別係冇拍到嘅卓子山同埋20曲卡呢兩個位咧，係不斷上落，要用手用腳要拉繩，甚至乎去到嗰個位咧，其實因為我本身可能唔快啊，其實我體力係有嘅。但係咧，去到嗰啲突然間真係好斜嘅路段咧，你會 feel 到，真係體力開始有啲唔夠啦。嗰個位我都坐咗幾夜，因為真係有啲攰。嗰個斜度真係隨時有45啊，有45度，有啲位都會有繩嘅。咁但係大會咧都會係有啲位好危險嗰啲位，我冇相影唔到。咁佢哋都會攔晒繩，我估係特別為咗比賽安排而攔，其他時間應該係冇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啲義工真係好用心去做呢件事，呢個會好好啦。咁另外都係 World Trail Major 嘅賽事啦，件衫都有嘅，有越嚟越多賽加入呢個 World Trail Major 行業嘅系列賽啦。咁亦都好正，亦都係我哋香港人熟悉嘅香港100咁樣啦。咁香港100我都覺得係加入咗 World Trail Major 之後咧，係搞得幾唔錯嘅。無論係佢嗰個marketing 又好，或者係佢當中嘅配套都係幾唔錯，所以我都幾期待呢個系列賽有越嚟越多精彩嘅賽事咁樣啦。咁不過只不過可惜係World Trail Major 好似暫時嚟講咧，係香港同埋日本咧比較近，即係近我哋啦。其他咧係都遠嘅。咁試下啦。咁係咯。咁就大致上去到呢度呢一件原賽衫好靚，其中一個為咗要報佢嘅原因就係一件原賽衫。你見到咧係有啲夾鏈咁樣嘅，雖然我而家仲有啲熱，但係真係太靚啦，同平時嗰啲 hoodie 馬甲即係嗰啲 fleece 嗰啲好唔同，所以呢件真係好特別，好值得去收藏。好似每年都唔同色，而今年撞到靚色嘅。上年其實冇話拍呢個 YouTube 開呢個 channel 咧，係有啲咩特別嘅，純粹係記錄下自己做過啲咩啦。因為過往參加好多山賽咧，就會係覺得，真係好全力去跑，甚至乎我都覺得有啲可惜。上年我玩 UTMB 賽事係試，即係講緊係一個喺黃邦勁靚嘅環境，Charmin 呢個超級靚，但係咧我係冇拎嗰部電話出嚟咯。即係我覺得有陣時去到某個位就係真係好我要去做好啲嘅時間，或者係我要去努力跑比賽，而有陣時忽略咗好靚嘅環境嘅，同埋想回顧翻都唔知邊度開始回顧翻，所以我想慢慢透過呢個方式咧，去令自己再 enjoy 多少少嘅越野跑，揾翻開心嘅片段咁樣，咁慢慢重拾翻呢件事啦。特別可能因為由上年開始一啲整親，跟住有啲啟發啦。咁係啦，所以我覺得越野跑會係我暫時嘅階段，或者生命中其中一個好重要嘅興趣同埋元素。咁但係就唔會想俾佢 dominate。我想呢件事係唔單止淨係比賽嘅一個存在咯，可以係連結到好多嘢，包括係我認識到好多 friend 啦，不過嗰啲 friend 係咁可以一齊做好多嘢啦，都係越野跑係其中一個媒介，所以越野跑會係我覺得係當然都係呢個時代入邊其中一個啱啱冒起嘅運動，好多人開始跑步，好多人開始上山，亦都係連結到好多人嘅一個嘢嚟嘅，所以希望大家可以一齊上山見，就咁，拜拜。